大鑊啦！出邊啲兵已經打到嚟啦！咩話？有我國王喺大廳，大家唔使驚。冇錯啦，今日要同大家搶先試玩嘅就係呢隻蔚藍星球國王很忙。咁我哋可以喺裏邊體驗到隨機塔防嘅樂趣，輕鬆到單手玩都冇問題。但認真起上嚟，原來當中有好多策略成分喺入邊，真係啱晒我玩啊！廢話少講，即刻去遊戲畫面俾大家望下。咁蔚藍星球國王很忙呢，就係一隻嘅怪潮塔防嘅遊戲嚟嘅。咁你見到我哋啦，可以隨機生成唔同嘅單位去做一個防守。咁當中呢，亦都會有一個強化效果係非常之重要噶。咁而家呢個呢，就係個戰鬥畫面啦。可以見到上方呢，已經不停有好多林林總總嘅怪物呢喺度跑緊落嚟啦。咁我哋透過召喚不同嘅單位呢，防守我哋王國俾人入侵。見到嗰條血量呢，就係我哋王國城牆血量啦，非常之緊要。最後仲要根據翻剩低嘅血量咧去拎寶箱啊。OK， 即刻實戰示範俾大家睇。咁咧，大家可以撳落去你啲單位度咧，就見到咧佢係有啲咩能力值啦。例如係呢個遊俠，佢係射手嚟嘅，咁射嘅位置比較遠啲，咁係單體啦。之後咧會有啲輔助角色，譬如呢隻雅典娜咧，佢就可以祝福我哋嘅友方角色，就會增加佢攻速啦。每次點落去咧，亦都會有佢嗰個射程範圍嘅，所以你見到呢隻係一隻近戰嘅戰士嚟，入到去射程範圍咧，佢就會開始攻擊對手啦。好啦，而家怪物已經開始壓緊落嚟啦，咁我哋就不停生成嘅一啲唔同嘅單位啦。而同樣嘅單位咧，我哋就可以進行合成啦，隨機合成 ，Let's go！ 兩隻雅典娜咧變成咗火焰法師啊！呢個咧就係隨機合成嘅玩法啦。譬如左下角咧會有個強化效果，呢度只要用銀幣咧就可以換嚟一啲類似烏泥嘅強化效果，例如係弓箭手嘅強化啦，同埋呢度有火焰法師嘅強化。咁今次咧我決定玩弓箭手俾大家睇啊！咁啊，譬如呢個我揀戰士傷害加 60%， 咁呢個同時咧即係代表住咧，其實我有呢個弓箭手強化咧，我應該咧要玩多召喚多啲弓箭手咧就係最理想噶啦。咁所以咧嗱呢度咧我慢慢將兩隻一星嘅火焰法師 random 睇下隨機會唔會中咗雅典娜，亦都係一個好有用嘅單位啦。咁但係代表同時間我而家在場已經有4隻雅典娜啦，我再合成，哇已經嚟到2隻2星雅典娜，我哋再合成。OK， 3星弓箭手出現喺呢度，咁啊3星弓箭手咧一定係個傷害同埋嗰個攻速咧亦都會快啲嘅。咁我哋今次揀火法嘅火焰爆發，佢咧會有 40% 可以變成巨型火焰啊！大家一間咧就可以見到啦，見唔見到嗰條粗棒就係佢嘅巨型火焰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合賽。卡卡而家有2隻2星卡卡，嚟啦，迎嚟我哋弓箭手最強嘅一個強化就係穿透箭矢，撳落去，咁你就見到佢原本打一個人咧，佢支箭咧係會穿埋後邊啦。咁而家我弓箭手幾勁啦，下一個強化我哋向火法發展啦，因為頭先有弓箭手強化，亦都有火法強化，咁即係話代表呢一場咧，我哋主力玩火法同埋弓箭手咧就應該冇問題噶啦。好啦，示範俾大家睇，2隻3星一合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哎呀！我最唔想見到個畫面出嚟啦！我哋合咗隻滿星雅典娜出嚟啊！頂，因為滿星雅典娜算係一隻輔助角色啦，咁啊導致我咧可能會嗰個輸出會低嘅，但係唔緊要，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技能嘅，例如雅典娜可以為2個嘅友軍去做一個加成啦，雙重祝福。我哋試下揀呢個先，啱啱打完隻怪有600蚊攞到翻嚟啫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要再增加多啲輸出啦，已經嚟到第10波，敵人完全入唔到嚟，未過半場已經大咗，我哋睇下做咗啲咩星先。好啦，繼續揀火法，我最後一下，哎呀，我哋再揀埋雅典娜啦，呢個而家係加多2次嘅祝福啊，咁啊好強勢，你見到一掉個波出嚟咧，哇，我哋啲攻速係極之快啊，呢一波完全冇料到對面。好啦，咁我哋考一合上啦。卡卡，我2星卡卡合上去，3星卡卡，好3星火化，見到哇嗰啲火焰激光射出嚟，完全賣唔到身啦對手，棍啊，最後一條火焰射柱射埋落去，係咪搞掂 ？OK， 輕鬆。好，咁啊戰鬥勝利之後咧，只要高過50% 血咧，你就可以攞2個寶箱啦。而如果你可以滿血通關嘅話，仲可以攞到第3個寶箱，而第3個寶箱嘅獎勵係非常之豐富，所以我哋血量
點都不能少啊！大家頭先見到啦，玩到後邊咧嗰啲強化效果係非常之重要啊！而且我覺得作為一個國王，最緊要管理好國家，一定要運財有道，好好利用你銀幣去召喚單位啦，又或者係買強化效果咧，到底行邊步咧，同埋到底合乜嘢咧，都係好緊要噶。啱啱因為打得太激烈啊，冇辦法好介紹下我啲單位，而家即刻同大家望下先。咁喺蔚藍星球，國王很忙，佢嘅兵種入邊咧，其實係非常之豐富啊。咁譬如有我頭先帶嘅呢隻卡卡啦，佢係一隻戰士啦。咁啊之後亦都有隻射得好遠程嘅射手呢隻遊俠。之後有距離冇咁遠，但係咧好多時候都會搭載住一啲 AOE 範圍技能嘅法師啦，同埋一啲就係輔助角色啦，可以強化我哋友軍嘅單位。仲唔止，仲會有啲咩咧？就係譬如一啲嘅控制職業啦，地主嘅職業咧就可以控場啦，譬如有啲減慢啊或者暈啊嘅打法啦，甚至乎後邊有啲召喚系嘅職業咧，就好似安妮一樣咧，可以召喚紅人嚟幫你坦傷害。除咗有唔同嘅特性之外咧，佢哋就會有唔同嘅技能啦。嗱，呢度可以見到嘅遊俠咧已經10 level 啦，已經開咗2招技能啦。譬如去到5咧，都會係連擊次數加1嘅，即係每次會射2箭啦。咁啊，同埋有啲情況咧就係譬如 level 10解鎖呢個咧就係叫做選項，就咩咧？即係話佢會有多咗啲強化效果可以俾我哋到時買到啦。又譬如我自己好中意嘅火焰法師啊，佢原本嘅一招技咧就係射支火焰 laser 出去，就係做一個每0.2秒扣血嘅一個火系傷害啦。咁但係慢慢升上去不得了啦，尤其是5 level 咁個火焰射線咧，佢有40% 咧會變由幼變粗咁樣，你見到巨型火焰造成嘅傷害亦都會勁痛啊！咁我哋每次帶上戰場嘅兵種咧就係4隻嘅，你會發現咧，咁多單位到底帶啲咩嘅單位上去打合適咧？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出一出關卡呢個位置去望一望啦。譬如呢一關第11關啦，其實我哋可以撳到第11關上面嗰隻怪嘅時候咧，可以打開到呢一關嘅怪物詳情嘅，行得非常之快嘅哥布林騎士啊！嗱，而且佢係會對我哋嘅城牆造成大量傷害，即係代表住咧，我哋一定要盡快 KO 到呢啲嘅高速嘅哥布林騎士啊！去到後邊你見到啦，有啲肉盾型嘅怪物，但係佢會對法師英雄傷害咧就會有30% 嘅抗性啦，即係代表住，咦，呢關如果我哋帶隻法師出去打嘅話咧，會可能辛苦少少啦。去到後邊呢隻哥布林炮手咧，你見到咧，佢亦都係受到法師傷害，亦都會增加翻20%，所以咧我哋就要對症下藥。所以睇到呢度，你會發現佢嘅遊戲玩法咧係千變萬化噶。例如呢場我就玩一個終極強化遊俠，咁佢會有穿透戰啦，佢會有反彈戰啦，佢亦都會射好多支箭出嚟嘅時候咧，基本上由原本單體嘅遊俠咧，佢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叫做清場遊俠。然後就講下育成升級嘅部分啦。咁我哋會喺打關卡或者喺出邊一陣間咧抽嘢嘅時候咧，會抽到咧就係唔同單位嘅碎片嘅。咁啊而家可以見到就係譬如我隻兵法師咧已經5 level 啦，咁啊就需要30張碎片去升一個 level。我哋頭先打仲有一個核心就係我哋國王本人，即係我啊。咁佢都有加強嘅地方啊，就係佢有唔同嘅裝備啦。你見到有鏈啦，有戒指，有號角，有鞋等等嘅。咁啊亦都有一個攻擊加成俾我哋國王啦，仲有對唔同職業嘅一個增傷效果喺度咧，亦都可以咧透過我哋慢慢打關啊，攞金幣同埋攞呢個嘅鍛造書去升級嘅。除此之外，國王嘅武器大家千祈唔好 miss， 因為我就 miss 咗，搞到我咧就卡關卡咗好耐，好緊要啊！記得解鎖呢招巨劍斬擊啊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候都要靠國王呢招巨劍斬擊咧，去將一啲好近距離嘅一啲嘅危險咧就係清除，甚至乎慢慢升到上去咧，仲會有啲新招，例如呢招怪物靠牆嘅時候咧，會即刻揮劍咧擊退怪物咧，令到佢冇咁易再埋翻嚟。除咗裝備同埋武器之外咧，圖騰亦都係非常之緊要嘅東西嚟。例如呢個火鳥圖騰，佢可以增加我哋城牆嘅護盾值180點啦。呢件咧就係放喺鎧甲上面嘅，咁但係你見到我鎧甲咧已經咧有3件圖騰放咗落去，唔緊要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到我哋呢個嘅木頭咧去解鎖，咁啊同時間咧就可以放更多嘅圖騰咧落去我哋件裝備嗰度啊。頭先就講到單位召喚需要碎片啦，即刻嚟到我哋呢個英雄召喚，馬上嚟抽佢，響起擂鼓 ，Let's go！ 咁啊呢度咧正常係會抽9嘢噶，但係如果有啲 bonus 嘅情況之下係會多9嘢。嚟睇下呢度先，7、8、9有冇整到啊？哎呀，爭少少，響起擂鼓。有冇啲？有隻火花喺度，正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有冇上去？哎呀，又係冇啊，激死我！歐皇附體有冇機會多啲啊？有個錘仔啊！3、4、5、
6、7，考到好勁喎，9，俾咗嘢10、11。打住佢 ，OK， 哇11嘢，呢度我曾經試過最高係12次，今次11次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啦。下邊仲有可以抽圖騰嘅地方啦，咁我哋一齊抽，先抽呢個藍色嘅尋寶10次，睇下有啲咩嘅靚圖騰先。哇，都有2個嘅圖騰啦，呢個國王相愛啦，同埋咧就係戰士職業攻擊加60，呢個唔錯啊。好啦，今次我決定要抽下邊呢個金色寶箱，睇下有冇啲再勁啲嘅圖騰先。Let's go！ 有冇啊？有冇勁嘢？紫色對遠程怪物傷害，哎呀呢個爭少少啊！冇可能，有冇正嘢？喂，好似有公告啊！哇，金色啊！夜梟圖騰，哇呢個超勁，對血量高於70% 嘅時候咧，就會加32%。OK， 即刻裝落我嘅鞋仔度，哇咁呢個時候咧，打嗰啲滿血怪咧就超有用。蔚藍星球國王很忙，除咗打主線呢個關卡最有難度之外咧，其實咧仲有好多嘅玩法可以打到嘅。喺領地呢邊你可以見到啦，玩法大廳方面咧會有一啲可以打金幣嘅關卡啦，甚至乎一啲遠古遺跡未開放，未知係咩嚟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會有我幾中意玩嘅競技場啦，呢個就可以同其他對手做一個 PVP 嘅動作。只要咧我哋每擊殺幾隻怪物咧，就會將我哋怪物咧放過對面，兩邊鬥快清怪，到最後邊個血量俾人打爆咧，就為之輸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啲咩咧？就譬如有合作模式啦，我都幾期待玩呢個合作模式噶。同埋咧，譬如就係有呢個礦鼠之家呢個位置咧，可以俾我哋掘到呢個晶石嘅。晶石有咩用咧？就係之後去做呢個披風打造啦。你見到咧魔法披風，首先打造咧要金幣咧，同埋有頭先個礦鼠掘翻嚟晶石，同埋最後呢粒隕鐵咧，就係需要挑戰主線第15關。之餘仲要攞到3星嘅寶箱先可以攞到啊！所以喺呢度第15關滿血，我係爭少少嘅，俾人打到一下咧都唔計你滿血通關。所以呢度未有辦法同大家試到披風嘅能力住啊！當然唔少得仲有公會系統啦。所以你見到成個遊戲玩法係非常之多，而且玩落真係非常之刺激，非常之多策略噶。蔚藍星球國王很忙係一隻3秒即刻可以上手嘅割草策略手遊，化身國王保衛家園，號令英雄一路割草。仲有隨機合成、合作共戰、策略養成，咁多嘅玩法等你嚟體驗。而家即刻預約，即刻送你777抽歐氣777，手氣777。OK， 今日呢條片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中意嘅朋友仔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， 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